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見到呢個開頭嘅畫面就知我又去搓魷魚啦。咁我唔多介紹，又係去接阿超嘅時間。Let's go！ 攞佢出嚟啦！接阿超啦，又超，我哋今日去邊啊？早禾坑，今日個天好好，我相信今晚冇斤幾兩斤我都唔收貨啊！但係如果真係冇呢，有冇後備方案？頭先我睇咗啲後備方案，例如呢，將軍澳或者嗰個咩抽水站，但係我而家睇緊啲停車場泊車幾錢啊？最近嘅位置。抽水站邊度嚟？即係茶果嶺新嗰個公園啊！我話嗰度啊，應該唔使轉噶啦。我覺得係有信心啲嘅早禾坑。咁啊係釣魚嘅嘢吓，唔係威就係龜。唔會嘅，多定少嘅啫。有就一定有嘅，多定少啫。不過我信應該 OK 嘅，即係俾我嘅感覺啊，嗰度係應該同大廟差唔多嘅。我哋嚟到早禾坑碼頭啦，呢度好大個咪錶場啊！哇哦！早禾坑碼頭呢個碼頭呢，就係 TVB 最愛嚟呢度拍劇嘅碼頭啦。超喺度揀緊位啊！我哋揀邊個位啊？掛呢度啊嘛，咁你咪照晒呢一紮位咯。掛喺碼頭閘角位。等。哇！好多海鷗喎，希望今晚真係有啲景啦。連續2次都係，所以釣魚嘅嘢唔係威就係龜。今晚我哋要威。天開始差唔多黑啦，開始組裝 set 燈。呢度啲水都幾乾淨下喎，望落。咁我哋今日就將盞燈掛喺度，咁樣出邊釣呢個位。呢個碼頭好似大廟個碼頭，啲甲部一樣。哎呀，好驚！搞掂，等天黑就可以開燈啦。今日又嚟同大家科普下啦。其實呢個八爪鷗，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呢個土炮鷗呢，我覺得應該係攞出去坐船嘅時候釣好啲。佢個問題係咩呢？你咁樣抌落海啦，佢一路落到底。當佢掂到個地下嘅時候，佢個重量因為唔係墜喺下邊呢個位啦，佢落到底，佢就會咁樣瞓低，跟住你就會好容易就勾到海底嘅嘢，所以就會棘咗個鷗。上次我就係咁樣損失咗，我終於發現咗呢個問題。呢隻呢係我最常用嘅八爪，呢個好處個重量呢係基本上喺下邊呢個位嘅，即係話佢咁樣落到海底呢，佢都係咁樣企喺度嘅，即係你喺個海入邊直上直落，就冇咁易勾到個底嘅。呢個呢，去到海底呢就好容易瞓咗喺度，跟住就會棘啦，就會勾過海底嘅嘢啦。所以我今晚我都係用返呢個就有機會坐船嘅時候先至再用。天開始黑啦，月亮都出嚟啦。人哋話呢，有月亮呢，魷魚係冇咁得食喎，但係唔知啦，試過先知啊。阿超都準備好啦，佢話頭先天都未黑嘅時候已經開始有啦。咁我哋着燈啊！簡單而隆重嘅亮燈儀式又嚟啦！電燈，等陣着咗咯，睇下今晚有冇景啦。發現咗有啦，有跟上嚟啦，睇嚟今晚有景啊！
好多啊，好多啊！但喺度啲蚊好惡啊！嚟啦！跌一跌就走，衰鬼啊！哇！嚟啦，中啊！好細隻，呢真係釣魚啊！呢咦，開齋啦！終於又可以拍啲緊張刺激嘅畫面，哇！射到我啊，老細！又中，唔大隻，呢度呢啲唔大，冇大廟嗰啲咁大隻，好過冇啦。偏細，但係好多，一落就戳兩下埋嚟啦。好地方，好地方，加油！你今日啱啱上車講噶，幾斤帶翻屋企啊？兩斤啦，斤兩斤啦。超級多啊！成大班啊圍住啊！啊，掂一掂就走。你睇下幾多圍住？中！又嚟一隻。齊齊中，齊齊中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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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哇！咁都中，你睇住我，真係唔好彩啊！擺明我特登走埋去追佢嘅。真係唔好彩啊！好，隔離中到啦。群眾阿超，今日終於可以影到啲魷魚啊食梨嘅情況俾大家睇啦！你睇下多到，嚟啦冇哦，隔離嚟噶，到我未啊？都冇咗去嗰邊，20隻都有見到。喂，上嚟啦！哇，加埋我嘅，仲要係咁射嘅嘢。哇！嚟嘅時候冇乜人，依家成個碼頭都係人，全部都喺度搓魷魚。成個海密密麻麻。
大家望下啦，香港嘅東邊又係充滿咗藍光，即係證明好多釣魷魚、撈魷魚嘅船喺出邊。呢個方向應該係黃石碼頭嗰邊對出。月光光照地堂，開始冇啦。佢唔肯追上嚟啦。今日開心啊！釣到1點半先肯收工啊！呢個就係今日嘅戰果。呢度有成啱啱磅過，有成2斤重啊！應該有60-70隻。幾紙啊？80隻。差唔多100啦。100隻。佢細啊嘛，全部都冇。咁啊係，呢啲全部都係細隻，大概我嘅中指啊。唉，釣完返嚟啦，今日釣得好開心喎！你今日已經係變咗全場嘅 MVP。一早我已經講咗，我今日要起碼1斤零2斤，我冇失望。呢袋嘢2斤零，70%都係我釣嘅。係，我今日應該都係釣得個20零30隻到啦，大約。20零30隻。係啊，其他都真係你釣，因為咧點解我會釣咁少咧？釣到一半嘅時候咧，發現有條大尾友咁樣游過啦。開頭我哋望落去，誒班啊上面啊，以為係班啦，因為佢縮埋咗一嚿，跟住喺個側邊度慢慢過。跟住咁啱我喺我側邊，我就攞嘢去戳佢啦。一戳佢就攤開，哇！跟住隔離即刻再標一隻出嚟，係2隻。係啊，2隻大尾友， 2隻都3-4斤㗎，最少。我都即刻攞個白爪鈎去勾中咗㗎。隔離個同我一齊釣嘅師兄都睇到啊，跟住都係冇勾唔中，唔係勾中咗，但係甩咗，冇計。佢後尾仲要示威，再喺度繞場一周咁樣喺度周圍走添。跟住就搞到我下半場個心就喺度，唉，究竟我要繼續喺度錯魷魚啊，定係即刻攞翻個蠔蝦出嚟喺度 fit 油？佢嘥咗好多嘅時間，唔知喺度做乜嘢。跟住咧多嗰陣時咧，係講緊一放落去咧，即係今日個景係非常之好啊！嗰度你一放落去多嗰陣時咧，係8-90隻咁樣圍埋嚟嘅。隔離啲師兄啊，個個都睇到，個個都係哇，周圍都有啊，但係唔大隻，嗰度唔大隻。平均中指大少少，半隻手掌咯，係咯，平均半隻手掌咯，即係冇話啲成隻手掌咁大咯，間唔中先至1隻半隻咯。咁大廟嗰度嗰啲就真係大隻啲嘅，呢度就量多，唔會悶。好玩就係大廟噶啦，係。但係呢度又真係多，今日係冇大撈機啊，有大撈機咧，你望到個海咧係可以撈到噶啦，嗰啲量多到。即係我哋隔離嗰個師兄咧，佢講佢琴日都有嚟嘅，但係佢琴日係冇嘅，佢都係話冇乜景嘅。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可能真係好天啊！今日哇一落去我都話啦，微黑嗰陣時我喺度戳2下，我已經見到有幾隻埋嚟㗎啦。嗰陣時我已經叫你着燈啦，咁但係個天微黑咁啊，未開始釣。咁總之一黑咗開始，我1個鐘平均10零隻冇走雞㗎啦。所以成袋嘢我唔知啊，呢度應該過百隻嘅，其實應該過百隻嘅。啊！頭先我哋執完嘢嗰陣時，我稱過呢包嘢，即係我有個歐魚嘅嘢嚇，就綁啦，就嗰度一稱咧就2斤咯，啱啱好2 kg。我自己拿上手我就覺得係 over 啦 ，over 差唔多啦，係兩膠袋遮住咗，睇唔到。係啊，好大包，好脹啊！過嚟呢度分翻2個人食，我諗都可以食到每人食兩餐嘅呢個。今日釣得開心啊！同埋今日原來我啲片有咁多人睇，今日喺碼頭度大家都同我打招呼，哇！呢個幾開心。因為頭先喺個一路釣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其實冇乜點拍，因為左右啲師兄都原來有睇我哋啲片嘅，咁我哋又費事拍，即係驚影到，即係驚人哋唔中意上鏡，係啦，所以我哋都冇乜點拍嘅。同埋我哋開頭去釣咧，得我啦，跟住隔離有一個喺度 fit 緊度畫㗎啦，即係玩緊鐵板㗎啦。咁一到日黑，跟住開頭得我哋2個喺度釣嘅啫，釣下，跟住就越嚟越多人，跟住成個碼頭爆晒棚嘅係。今晚好似開 party 咁，嗰度起碼有40-50人啦，我諗。差唔多有㗎，
但係如果講吊放啊，我真係其實我覺得我都上得真係幾密嘅。都話你係今日嘅 MVP 啊！我見隔離嗰啲都好似唔係話真係上得咁多嘅。今日係個海度多咯，同埋今日啲魷魚都係好精，埋嚟啜，跟住就我好無奈咁樣，我擺喺度，我錯兩嘢，係啊，八九十隻咁衝埋嚟啊，全部都掂一掂你就走，掂一掂你就走，冇辦法。我唔知叫多定少喎，即係如果你話再密啲，佢真係肯隻隻都喺度攬嘅話，你真係不停係可以係咁樣啊。係啊，所以但係我話一個鐘十零廿隻，其實可以話又叫少喎。但係我好滿足㗎啦，我今日滿足好滿足㗎啦，我已經過足手印㗎啦，我今日。我仲要中間有啲時間又去隔離又幫下人哋整下啲其他嘢添嘅。開心啦今日，歸咗2次，即係當係歸咗2次，今日補翻數。唔係，我覺得今日其實係一定會好嘅。我都話咁好天，咁都話錯唔到嘅話，就真係死啊！都係嗰句啦，唔係威就係龜啊嘛。係，即係釣魚都係冇寫包單嘅。咁下次又去邊啊？我哋諗緊，要諗一諗先啊。係啊，發掘下仲有啲咩位係方便泊車又可以釣到嘅地方。有諗過將軍澳嘅，但係至善街嗰個爛地場執咗粒，我再望下附近仲有冇停車場先。咁我哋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同埋多謝晒有睇我條片嘅，今日一齊釣嘅咁多位朋友仔。我哋喺個碼頭度，唔知點解佢一行出去，咦，個個都好似識佢咁樣。多謝你哋睇我哋條我片。澄清一樣嘢啊，我哋其實咧係即係呢排有得錯啦，咁啊其實想試下啲位，睇下係咪真係邊度都有，咁同埋邊個位會係好錯啲咯，即係會中嘅機會率大啲咯，係咯，即係我想分享呢樣嘢俾大家嘅啫。其實我哋拍呢啲片，冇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分裝先。我要搞喎。呢大家最痛苦嘅係咧，翻去劏嗰下係好麻煩。我呢度都有成20零30隻，你仲有咁大包？你話冇100呢度冇過百？有啊，你翻去數下，我數下呢度有幾多？我唔數啊！咁。我唔數啊！我唔數啊！悄悄走咗啦。咁我哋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同埋我唔記得同大家講，下次出嚟坐魷魚，千祈唔好着白色衫。我今日唔記得咗啊！出門口嗰陣，仲有黑色一笪笪，翻去仲要有排洗啊，要攞水浸啊。咁好啦，我哋條片去到呢度，我係小虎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記得訂閱埋我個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